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呢時間嚟到咗3:54， 24度啊！唉，廣州嘅12月居然係24度。好啦，而家喺邊度呢？嗱，依家呢個位置呢好熟悉嚇，呢對面呢有一排好舊嘅屋。而家呢個位置呢就係喺起義路啊。咁我身後呢其實係呢一個廣州起義紀念館嚟嘅。咁但係咧今日咧因為閉館嚇，所以咧就冇開放嘅。不過我覺得咧，大家咧有空翻到嚟呢邊咧都係需要過嚟睇一睇嘅。呢一段歷史好值得我哋去緬懷記載啊！我哋可以睇睇。咁佢嘅場館咧都比較多啊。我覺得都應該內容係幾豐富㗎，屬於係我哋廣州應該係中國國家4A 級嘅景區。咁佢亦都係呢一個廣州公社舊址啊。呢個係非常之有呢一個紀念意義嘅一個景點嚟嘅。OK 啦，今日咧帶大家咧周圍行下，咁應該咧我會行去綠榕路嗰邊嘅。咁如果六榕枝仲開住咧，我哋都會入去睇一睇下。廣州咧，依家呢個天氣比較舒服，比較適合咧平時呢個時間出嚟咧，又唔會太曬，又唔會太熱啦。咁咧就出嚟散下步幾好嘅。我哋嘅視頻咧，我哋講頻道啦，宗旨就係咧，我會用鏡頭帶大家咧去周圍睇睇廣州現狀現貌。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想了解某個地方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啊，然之後咧話俾我知你想我去邊。咁如果時間允許咁我都會盡快安排嘅。嗱，對面咧就係人民公園啦。咁天氣好啊！通過本頻道咧，其實你會見到好多咧，廣州咧民生嘅百態啦，最新發生嘅事情啦，以及係我自己嘅一啲見解啦，同埋咧偶爾我都會夾雜住一啲咧關於攝影關於我對某啲事情嘅一啲見解都會喺呢度分享嘅。如果覺得我視頻咧都做得唔錯嘅話咧，大家咧希望可以點一個訂閱下。人民公園咧都唔錯，我哋咧之前入去行過嘅。咁嗰陣時咧，相對嚟講咧天氣比較熱人少啲嘅。咁而家咧咁相對會好啲喎。點解咧？因為呢個時間咧，人民公園咧肯定會好多人咧喺裏邊活動嘅。咁咧，相對睇起身就會生氣勃勃啲。哇！有棵好大聖誕樹喎。呢個係動漫星城啊。咁咧就係廣州咧最大啦，亦都係時間最長嘅一個動漫文化嘅一個基地。咁廣州咧，其實咧我之前都有分享過咧，就係話我哋嘅呢一種二次元嘅文化咧，其實咧算係全國嚟講做得比較領先嘅。咁我哋喺好多年前咧就已經開始去發展呢樣嘢。繼而咧喺近年嚟有好多咧半死不活嘅嗰啲舊嘅商場咧。都通過咗二次元嘅呢一個文化重新盤活咗。比較有代表性嘅咧，就係地王廣場啦。從一個
空置率高達80%嘅商場咧，而家變咗星期六日啦，人流鼎盛。咁好多後生仔咧，成個星期又返學啦，又上課啦，咁咧就一直喺度等，就係等週末2日咧，打扮到靚靚咁樣咧，去參加佢哋嗰啲二次元嘅聚會，去扮演一啲動漫角色啊，喺嗰度咧跳舞啦，喺嗰度買嘢啦，喺度交流心得啦，咁好熱鬧嘅。週末我哋先啱啱去感受完嚟，雖然咧就冇拍到視頻啦，但係咧即係你會感受到年輕人咧確實係活力無限啊。OK 啦，嗱呢個路口咧好緊要啊！之前咧我哋都嚟過好幾次啦。呢個係解放橋同埋呢個中山路之間嘅一個交界處。人同車都特別多。今日天氣好好。呢度有個錯誤示範啦，前面呢啲車咧停喺紅色呢個叫做盲點區呢度，其實係好危險嘅，因為呢啲大貨車或者係一啲公交車咧，其實係睇唔到呢個區域嘅，所以咧呢樣嘢要值得要曝光一下，真係唔應該。咁命係自己嘅，自己一定要錫住條命先得，一定要遵守交通規則。好啦，我哋過咗馬路之後咧，我哋再繼續睇啦。好啦，啱啱過返嚟馬路對面先。呢個位置咧，咁就係非常出名嘅中山5路啦。我哋今日咧行一條唔尋常嘅路啊！我哋由將軍東咧轉翻過去呢個鹿茸路先。不過咧，其實都係好短嘅一段路啫。以前咧就覺得呢邊咧好精彩嘅，因為咧我哋面前呢個圍蔽嘅位置嚇，唔知道有冇觀眾記得咧？呢度啊，以前係好出名嘅將軍東舊貨交易市場啦。但係而家咧已經清拆咗好多年啦。以前咧就呢個位置啊，呢條街咧其實基本上都係收舊貨嘅，乜都有嚇。而家咧就冇晒啦嚇，變咗幼稚園啦。前面咧有幾間為數唔多嘅，做啲舊貨嘅都有嚇，有啲做一啲家用五金嘅。以前呢條街咧好熱鬧啊，我記得，好精彩，好多嘢影嘅。而家咧冇晒啦。呢邊咧剩翻一啲咁樣啊，賣啲不鏽鋼嘅一啲家用嘅廚具吧，可以講係，反正係賣雜貨啦。咁就唔似以前將軍東咧，就係做電器噶嘛。然之後咧，隔離呢度有幾間咧呢啲鋪頭啊，就係我哋所講嘅專門做外賣嘅一啲鋪。呢啲係純外賣店，純外賣店咧就冇呢個堂食嘅。咁一般嚟講咧，就唔建議大家點呢種啊。我自己咧都會避免點呢種類似嘅純外賣店。呢邊買 LED 燈、五金設備。係咪同以前差好遠呢？曾經咧輝煌一時嘅將軍東，
而家剩翻咁多啦嚇。咁笪地咧攞嚟做乜咧？我唔知啊。應該係有啲規劃，但係咧具體係咩，我真係唔係好明白啊。同埋佢一直都放喺嗰度咧，就冇喐過啊。我哋可以過去望望啦。呢邊咧就係廣州市財政局啊。我哋最近咧先喺度談論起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咧廣州好似佢 GDP 咁差咧？因為冇錢啊，點解冇錢咧？3級財政啊，所以咧好多錢交完國家咧，交省，交完省之後咧，自己冇剩翻幾多錢啊！咁啊，幾乎都係赤字嘅情況下咧，咁咧就好多嘢力不從心。嗱，呢度咧仲有少少賣舊音響啊！哦，呢笪地係富力嘅，怪唔之得啦！嗱，我見到啦，富力地產啊，唉，有排啦！呢啲老城區嘅地塊咧，講句難聽啲嚇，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嚇。點解我要咁講咧？因為咧呢笪地啊，雖然睇起身幾大嘅，但係咧你向下挖係挖唔到，因為咧下邊咧有地鐵，一個唔小心挖深啲咧，碌過啦，可能挖咗啲文物出嚟，咁呢笪地咧就只能夠放喺度唔喐啦，完全冇法喐嘅。咁啊，最近亦都有類似嘅情況發生咗㗎嚇，就係咧有一個地產開發商喺廣州一笪地，咁開始挖下挖下咁，一挖大鑊，下邊咧發現有文物，咁咧就只能夠停手啦。要等文物咧去進行一個評級，評咗級之後咧先知道咧可唔可以繼續去開挖啊？假如文物大家非常高咧，咁就唔好意思啦，呢笪地咧就唔可以再發展㗎啦。咁所以咧，對於一啲地產開發商嚟講咧，老城區嘅地咧都確實係真係食之無味嘅，又唔可以向下挖，咁你高啊起唔得高。咁你可以做啲咩咧？附近啲業態周邊消費力等等咧都好老化，即係講句比較好聽嘅話咧，就係相對嚟講咧已經好成熟啦。再增添一啲新嘅業態咧，恐怕咧佢又吃唔消喎。但係你話咧完全唔做任何嘢放喺度咧，咁咧過咗開發年限之後咧，國家又收翻喎。咁所以咧都幾頭痛嘅嚇。再加上好多地產嘅開發商咧，都遭遇到好多一啲資金問題啊，我哋俗稱為爆雷啊，都已經爆咗好多間啦。富力咧，相對嚟講可能咧好啲啲，但係咧其實佢都周身蟻㗎。富力地產咧都好多資產咧喺近呢2年咧能夠賣啊賣啊，能夠停嘅咧就停㗎啦。咁所以咧問題咧都係存在嘅，只不過係咧佢並沒有話太過於暴露出嚟咁解啫。好啦，咁我哋要過馬路啊，我哋先等一等，有好多車啊。其實我哋已經差唔多到㗎啦。所以話廣州咧，其實好難嘅啊！以前咧好唔理解啊，廣州點解唔可以好似深圳咁有底蘊啊？又係呢個叫做一線城市，
北上廣深之一。但係點解咧？總係咧GDP 咧又墊底啦跟住甚至乎咧都唔夠重慶犀利，跟住咧又城市融融爛爛啦，好似成日都冇錢咁。其實都好多原因嘅。當我哋理解咗，當我哋知道之後咧，就要去理解理解過之後咧，就要接受。好多事情都係咁樣無可奈何嘅。所以廣州人咧態度一向都係好佛系㗎。用一個詞嚟形容就叫做隨遇而安。隔離呢度係將軍府將軍府咧亦即係而家嘅叫做迎賓館。我哋就已經到咗㗎啦。今日咧，我哋嘅目標係咩咧？就係入去咧睇一睇下，千祈唔好喺殿堂度拍照錄像記住啦。所以咧，我就係一般嚟講都係喺殿堂外邊錄視頻、影相俾大家睇。睇睇呢一個歷史，始建於南朝，後稱為正位塔，正位寺，唔好意思。元符3年，1100年，哇！係蘇東坡題嘅字所以叫陸庸。原來嗰個木塔咧已經冇咗啦，跟住呢個塔應該係由北宋嘅時候重新修建嘅，咁一直到而家好靚呢邊有好多碑文呢度有棵菩提樹1973年種嘅，好犀利。今日咧呢個視頻旨在咧有好多我哋嘅海外觀眾咧，佢冇辦法咧親身返嚟呢度。咁我哋咧希望通過視頻咧就可以咧代替大家返嚟，咁咧就帶大家睇睇
我哋而家嘅綠榕子嘅現狀啊。咁好啦，我哋咧兜咗圈啦。咁咧今日咧視頻短短地啊，睇住咁多先啦。如果大家咧仲想睇咩內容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話俾我知嚇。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簡單咁樣行一行綠榕子。咁啊，記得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咧，一定要點個訂閱，同埋中意我視頻咧，一定要點個讚嚇，點個 like 俾我，然之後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一齊分享啦。我哋下期視頻咧再見，拜拜。